歡迎收睇健康關注組。嗱，有報道指咧，香港有成150萬人咧係試過生濕疹，哇，聽落咧都幾普遍啊！喂，我有個朋友咧，冬天嘅時候咧，嗰啲濕疹咧就翻發。究竟濕疹咧有冇得斷尾咧，同埋有冇得醫治嘅咧？嗱，所以今日同大家探討嘅話題就係冬天濕疹發作點算好？我介紹翻今日嘅兩位嘉賓先，包括有註冊中醫師陳國正 Danny 同埋註冊營養師黃兆章 Anson 嘅。係啊，歡迎兩位。今日我哋要探討嘅話題就係冬天濕疹發作點算好咧？冇錯，問下 Danny 醫師先。其實即係喺中醫角度咧，濕疹咧係啲乜嘢嘅症狀嚟咧？其實基本上咧，如果你好痕啦，又有好紅啦，又或者有啲人拗出水啦，亦都係對稱性嘅，即係兩邊都有咧。咁咧濕疹就可能已經係敲緊門揾緊你㗎啦，已經係。哦，即係開頭可能係痕痕地啲手啊嗰啲，係啦，但係多數都對稱性嘅，係啦，即係兩隻手，即係唔會單邊嘅。即係少啲，係啦。哦，但我上網睇咧，即係話濕疹就唔會傳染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你係知道香港真係好多朋友係突然間有濕疹嘅。點解會有濕疹咧？其實中醫角度咧，我哋話有諸內必形之外，咁其實基本上咧就係濕疹咧係個體質嘅問題去發出嚟。你覺得你自己係冇濕疹喺個皮膚嗰度，但係其實你內在咧已經有我哋中醫講嘅一個致病因素啦，濕疹係包括濕啦、熱同埋風。即係如果你有呢啲咁嘅因素喺入邊咧，突然之間一啲嘅天氣轉換啊，咁就會誘發嗰啲嘅病出現㗎嚇，尤其是風邪。因為我哋有個説話叫做風為百病之長，即係好多嘢，風係一個首領嚟嘅，所以我哋成日都會聽見咩風寒啊、風濕啊、風熱啊，都會加個風喺度。係，所以中醫嚟講咧，好多時我哋叫外邪咧，就係好多時就係講緊風啦。係，即係如果有風呢樣嘢吹襲入嚟咧，就會誘發入邊嗰啲嘅問題出現㗎。